咗夏天得未？我夏天冇咗啦，準備秋天啦。唉，過2個禮拜又落雪啦。好凍啊！你出嚟，一年嗰陣。吹完尾啦嘛，夏天完啦，世界盃完咗，夏天都完咗啦。咁嗰陣利物浦嚟輸係邊？我都係喺市中心。其實我唔係喺孖嗰邊，即係我係喺。其實我嗰邊近啲酒吧街啊，都係市中心。我唔知邊度，唔知。其實我坦白講，市中心即係我行去 shopping 嘅地方係10分鐘到。有冇咩？有啊。其實英國幾好㗎。其實反而我覺得英國係幾安全。英國話？即係我周圍自己個夜晚周圍行。都會嘅，見到黑鬼。係印度大把，真係大把印度。唔係，好多人少啲係啊，好多人。萬市同利物浦點樣 split？ 咁你其實啲人話曼城多啲㗎嘛。係，但佢就話其實走過去即係好似呢度嘅 society 咁樣。一個鐘車可以1個鐘車。幾好喎，飛英國好快。不過即係恰一恰食個嘢，睇到我興咗到。塵咯，順便幫我擦。我要黐線。幫我睇，我仲要幫你擦腦喎。成家佢。同埋嗰啲日子佢又冇科坦，又開咗英超。啱啱開第2個禮拜咯。大家飛未？我買咗條試音褲，即係試音褲。但係你冇買飛內貨。最咩啊？葉少力智啊，好似唔係想睇。嚇？出咗啦！睇啦，起碼唔會輸先啊嘛。好難講啊！好難講啊！少力智。馬上人哋冠軍級。屌啦！你阿曼。你好難得睇到輸過㗎。咁啊係喎，你係真嘅。曼聯都冇輸過嘅，上季尾。係輸嘅。簽埋㗎曬啲濕鳩。咪就係咯。簽人又話人哋濕鳩，唔簽又話人哋簽。咁你呢啲球迷？我見到第一場對 Wrexham 好打笑。對 Wrexham。輸咗熱身賽啊！哦係咩？嗰個安追山就唔得好難救。上年又冇簽過，你又唔講？唔係，以前有個沙菲 Simon 嗰個上年簽過啫嘛。所以西班牙攞完冠軍第2個曼聯啊。係喎係喎係喎，上次係咁，因為今日見到有個 post 係咁嘅。係啊。之後到咩咧？
你知唔知啊？我禁區內咁勁，因為佢無啦啦叫我手喎。我唔係打手機，我真係入贏定輸啊？對英國。好勁！但其實唔應該輸，係咪應該和？英國係邊度？嗰度點樣？但係佢上年唔係佢上年唔係咩？都唔知喎，我都唔知。英國真係勁，嗰班啱係唔得，真係勁。會咗好嘢，關跟住佢成日企。就要。想買邊個？開個價嚟。嚟我查一鋪頭住啦。有冇料到啊？聽今日我去料到嗰邊啦，3號場。係頭先因為好多隔住個網睇唔清楚。咁你跟住之前呢下現在嗰個先生要冰，還有殼。拉緊黐線，一切都係計劃。你其實真係要做下手術，你唔做手術搞唔掂。做咩你上次咪見完咩？佢而家話9月10月做篤爆我個鼻做啊！所以我嚟緊都唞唔到，即係要避埋翻我先做到運動。有8個禮拜啫嘛，8至12啊！點解係鼻嘅你？微創，因為佢唔開唔使開嚟。我知，我喺邊度個鼻哥窿。因為兩邊都要吉爆，兩邊咁因為一邊係 camera，一邊係個手術刀。哦，有個橫掂都係啦。橫掂都係。啲鼻屎係咁流出嚟。佢話唔撚撩得鼻屎片。佢話唔可以擤鼻。乜唔可以擤鼻呢？打黐線嘅出嚟。係咯，打唔出嚟咯。打乞嗤點算啊？係，我打一次咁點算？繼續啊！打一次咁點算啊？嚇？打一次咁點算？照流咯，抹咯，佢唔擤得鼻啊嘛。係啊。頭先撞咗下。星期三應該出唔到嚟，星期三幾撚重要啊？煮完飯洗埋面都唔得。